各位朋友，大家好啊！我係智財投資學會嘅課程總監羅 Sir， 好高興喺呢度咧同大家分享下一啲嘅個人投資嘅知識。各位朋友，大家好啊！歡迎大家收睇今日嘅智財 TV。咁我哋今日嚟講咧，主要話題咧有3個嘅。第一個話題會講下恒指整體上嘅走勢係點樣。咁第二咧會講下恒指方面，依家咧係喺 MACD 呢個嘅技術指標方面咧，係步入去一個嘅牛熊信號。究竟個牛熊信號對於後市有咩嘅啟示嘅狀況呢？咁第三，咁我哋會講下恒指如果一旦要回落到去咩位係一個目標一個支持位呢？咁我哋會用黃金比率咧作一個推算嘅。咁今日主要有呢3個嘅話題嘅。咁就我哋現在睇緊呢個嘅恒指圖係呢個嘅日線圖嚟嘅。咁今日嚟講係2026年1月23號，恒指收市嘅係26,750點。咁今天咧係升咗120點，成交方面係2,409億。咁今個禮拜裏邊咧總結就跌咗95點嘅。咁我哋睇翻個走勢圖先。我哋回顧翻呢個嘅走勢嘅狀況先。咁大家留意下，呢度嚟講咧，我哋上個禮拜都提及到噶啦。邊部分咧？呢度。咁我哋睇翻呢個走勢圖嚟講，呢度咧就上個禮拜嘅。我哋上個禮拜五咧見嘅走勢咧就到呢個嘅狀況。咁我哋話呢個走勢裏邊當時提及到，四攻不破喎。四攻不破。咁跟住下一句係乜嘢咧？就必有一失。咁即係話個走勢嚟講咧，有機會上唔到落翻嚟嘅。所以你見得到我哋今個禮拜嘅禮拜一、禮拜二個走勢都有個回落。咁呢個嘅走勢方面，你見如果一旦個市真係有得向上嘅，究竟嗰個嘅阻力位係幾多咧？個阻力位方面係幾多？咁其實呢個阻力位咧，我哋上禮拜咧都用呢個嘅一個嘅中期一個分析嘅方法去到睇嘅。中期嘅分析方法點樣用咧？咁我哋要將呢個圖咧轉一轉佢，轉翻做一個咧係周線圖，即係代表一個咩狀況咧？一個禮拜裏邊一條嘅巴。咁我哋將個圖咧係睇遠啲，咁睇到幾遠啊？我哋睇到呢個咧係2018年，即係我哋所講嘅港股方面咧一個高峰。咁高峰嚟講咧就呢度嚟嘅2018年嘅年頭。咁當時嚟講，因為特朗普第一任個任期裏邊提及到咧呢個貿易戰，咁令到股市咧有個回落嘅。呢個就2018年嘅時間年頭嘅狀況。咁我哋攞呢個嘅高位同呢個高位連埋去。我哋上個禮拜都用呢個方法睇噶啦。咁我哋將呢度最高點連呢個嘅最高點，好，兩個高點連埋去。好，咁呢度好，我連好少少先啊。好，呢度好，呢個位啦。好啦，咁呢度嚟講咧，形成一個嘅走勢線。呢條走勢線我哋叫乜嘢線咧？我哋叫呢一個嚟講咧就叫阻力線嘅。我哋叫呢一個嚟講咧就叫阻力線。呢個阻力線嚟講咧係我哋以個走勢方面形容到咧係個中期個走勢嚟嘅。咁我哋有時分短線、中線、長線，我哋呢個就講中期一個中線嘅狀況。咁呢個阻力線形成嘅阻力位咧，其實咧就喺呢一度嚟嘅。所以你見得到咧，整體上呢度你發覺上升嚟講咧，其實攻過幾時都攻唔破啊。呢個阻力位咧都相當之影響大嘅。呢個阻力位方面，如果以個指數方面係幾多咧？呢個阻力位方面，咁嗰個嘅指數方面係27,462點。呢個就從周線圖裏邊咧去睇翻出嚟嘅。所以如果大家嚟緊，如果真係個走勢有機會可以步入翻一個上升階段嘅，個重要嘅阻力位係幾多咧？就呢個嘅27462。大家要留意下嘅。好啦，咁我哋話現在恒指方面整體上點樣走咧？咁我哋又睇睇呢個問題先。咁頭先我哋話整體上個走勢方面係點樣咧？好，我哋試下睇呢個狀況。咁我哋將個圖咧就轉翻做一個嘅日線圖呢部分，作一個嘅短線一個嘅分析先。咁我哋將個圖再放大些少。好啦，咁我哋話睇翻呢個走勢圖裏邊，留意下呢度。呢度嚟講咧，我哋以呢部分作一個運用。好，呢度嚟講咧係最近咧係9天嘅狀況。最近咧係9天狀況。咁留意下最近呢9天裏邊咧，如果以數陰陽燭去計，紅色嗰啲就叫陽燭，黑色嗰啲咧就叫陰燭。咁我哋話呢9天裏邊咧，其實咧裏邊咧佔咗呢個嘅7天，
佔咗呢個失天，都係一個咩狀況咧？係陰燭嚟嘅嚇。咁我哋話陰燭代表咩意思咧？陰燭代表咧，其實咧就係講高開低收。嗱，我哋陰燭所代表嘅意思就話高開低收。嗱，高開低收。咁我哋話高開低收咩意思咧？就話我哋話呢個嘅黑色嘅陰燭，即係話一個咩問題咧？就話一條嘅燭身係咁樣嘅呢個狀況。好，咁樣。咁呢度嚟講黑色咧就密籠。咁我哋話陰燭代表咩意思咧？呢一個其實我哋就叫開市價嚟嘅，即係當天嘅一個開市價，當天嘅開市價。好啦，一個嘅實心體嘅下方，呢部分係實心體嘅下方，我哋代表收市價。咁即係形容到頭先所講呢個意思就係高開低收。開市嚟講咧係高嘅水位，收市嚟講係低嘅水位。所以你留意到9天裏邊，其實佔咗失天嚟講咧都係陰燭，即係話整體上嚟講咧個走勢方面咧都係弱勢嘅。所以整體上而言，咦嚟緊嗰個走勢恆指會點樣咧？其實有機會咧係回落嘅。嗱，有機會係會回落嘅，所以呢度咧大家要留意下。咁當然咧回落嘅意思，如果真係要做投機嘅買賣，可以做往下炒啦。往下炒裏邊我哋可以做啲認沽證啦，一啲嘅紅證啦，一啲嘅沽期指咧，或者做一啲買入認沽期權。嗱，所以喺跌市嚟講咧都唔會寂寞嘅，都有一啲賺錢機會嘅。好，嗱，呢個就留意翻啊，呢個就係從陰陽燭裏邊所睇嘅，有機會咧係一個回落嘅狀況嘅。咁你話有冇其他指標都係睇一個嘅回落嘅狀況咧？嗱，都有嘅。嗱，咁我哋頭先提及到可以用一個嘅 MACD 呢個指標作一個了解嘅。嗱，我哋睇睇呢個指標嘅狀況先。MACD 嗱就呢個嚟嘅。好，留意翻大家係嗱，呢個咧係一個嘅 MACD 一個嘅走勢圖，一個高檔嘅一個嘅技術分析指標 MACD 嘅走勢圖。嗱，我哋話個主線係邊一條咧？主線就呢個，好，呢一條，我哋叫主線。好啦，咁我哋話主線嚟講咧，就是整體上大市走勢係一個升市底定跌市底。嗱，如果喺零嘅樓上嘅，我哋叫升市底，所以你可以形容到現在個走勢嚟講咧，主體上都係升市嘅。不過如果你留意翻呢個柱狀圖，嗱，呢個柱狀嘅圖，其實呢度嚟講咧已經貼近於零嘅啦。其實喺呢個階段裏邊係有機會嚟講咧，甚至乎咧係跌穿零嘅樓下嘅。如果跌穿零嘅樓下，我哋講嗰個嘅短期走勢咧，有機會有個調整嘅。咁所以我哋話加埋兩個嘅結論，即係代表咩意思咧？其實個走勢方面咧，有機會係一個咩狀況咧？係牛熊信號，牛熊信號。嗱，呢個就牛熊嘅一個信號。好啦，牛熊信號即係代表一個咩意思咧？代表就話一個嘅升市中之調整。嗱，升市中嘅調整。咁你話咩叫升市中嘅調整啊？即係話整體上呢部分係上升嘅，不過嚟緊有機會咧出現一個調整回落，就咁咩意思咯。嗱，咁所以我哋話現在嚟講咧，其實一個嘅牛熊嘅信號有機會出現一個咩狀況咧？就係升市中嘅調整，即係話有機會咧會回落。咁我哋話有機會代表咩意思咧？如果當呢個嘅綠色呢個嘅柱狀線係低於零嘅樓下咧，咁呢個咧就已經可以確認嘅啦。嗱，所以我哋話睇 MACD 呢個指標嚟講咧，其實都幾好用嘅，可以分開有雙牛信號、雙熊信號、一個牛熊信號、熊牛信號。嗱，有4個花款嘅。你搞清咗呢4個花款，你明白整體上方向係點樣變化？好似頭先形容到呢個狀況，一個嘅牛熊信號，嗱，主線喺零嘅樓上。呢個副線有機會係跌穿零，如果真係跌穿零嘅，就一個牛熊信號，就係升市嘅調整，即係話走勢嚟講咧，有個嘅回落嘅狀況。咁呢部分嚟講咧，就亦都係確認翻嗰個走勢咧係睇跌嘅一個方向嘅。嗱，呢個叫 MACD 嘅指標。好啦，如果一旦個市跌，咁究竟跌到幾多咧？嗱，我哋跟住就會講下呢個問題啦。嗱，未講呢個問題之前，睇翻大家，咁其實我哋有個課程方面咧，就叫技術分析。一個嘅篩選器揀強勢股票嘅投資班嘅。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去下揀一啲嘅強勢股，有時我哋可以就炒股不炒市。嗱，咁呢個可以去學下嘅。嗱，睇翻呢個課程裏邊有咩學得到先。嗱，咁呢個嘅技術分析一個嘅篩選器揀強勢股票班，咁呢個嚟講咧就網上錄影 A 班。嗱，學習期咧有50天嘅，咁可以不斷嘅重溫，加強你個吸收能力都可以嘅。咁呢個嘅篩選器嚟講咧，我哋會用邊個篩選器咧？我哋會用呢一個，嗱，呢個叫做係 TradingView 呢個嘅篩選平台。
嗱，咁呢個係一個嘅外國嘅一個嘅網站所提供一個篩選嘅狀況嘅，咁可以揀港股啦，甚至乎揀埋美股啊，其他地區嘅股票都可以嘅。咁我哋喺課程裏邊主要教及到嘅一啲選股模型裏邊有邊啲咧？就呢個嘅 MA、EMA、MACD。嗱，頭先提及到 MACD 啦，嗱 DMI、SAR 形態分析。咁有人話呢啲內容我都唔曉喎，嗱唔緊要，我哋課程方面咧會講埋呢啲分析工具咧係點樣嘅，即係話有理論方面，亦都有實際方面嘅運用嘅狀況嘅，可以學完之後就通過呢個篩選器去揾翻呢啲突破嘅股票嘅。咁個課程方面嚟講咧都好豐富嘅，嗱留意下呢度，咁啊會講及到一個篩選嘅方法係點樣做，咁同埋每一個嘅指標背後嘅意義係點樣，佢嗰個嘅建構係點樣，同埋分析方面係點樣。咁我哋會用港股做例子嘅，不過大家可以將呢個方法套用翻喺美股裏邊篩選都可以，因為呢個平台裏邊嘅篩選咧係有港股同埋美股兩個選擇嘅，咁當然其他股票嘅選擇都有嘅。咁同埋亦都會講下一啲回溯嘅測試啊，譬如好似 MA 一啲 MACD。咁我哋話回溯嘅意思就睇下裏邊嘅成績究竟喺過往表現係咪一個良好咧？嗱，咁呢個都可以嘅。同埋會講到一啲調整一啲嘅參數，一啲嘅短中長線嘅運用，提高嗰個精準度嘅。咁所以裏邊嚟講咧都豐富嘅。同埋呢個課程方面咧，其實大家唔使擔心，我哋唔需要咧學寫啲程式嘅，我哋主要去學點樣用就可以啦。咁同埋呢個嘅平台嚟講咧，我哋會用一啲免費嘅 account 免費嘅帳戶，唔需要俾月費嘅，咁可以一個低成本嘅狀況嘅。咁呢個課程亦都會提及到一啲嘅技術分析平台裏邊一啲操作嘅技巧啊，譬如有時我哋會提及到一啲波浪理論啊、黃金比率。嗱，一陣間我哋會講到呢個方法，咁大家喺個網站裏邊咧都用得到嘅啊，或者其他一啲嘅形態啊、一啲嘅支持線呢啲嘅內容，咁大家可以留意下嘅。咁所以嚟緊今年裏邊，大家想學好投資嘅狀況，揀一啲嘅強勢股嘅，有時可以炒股唔炒市嘅，咁可以學下呢個嘅分析揀股嘅方法。嗱，我哋通過啲技術分析嘅篩選器，幫助尋找啲強勢股票。咁大家留意下呢個嘅課程啦。咁我哋現在咧試下用一個嘅黃金比率去睇睇呢個調整方面去到幾多咧？有機會。嗱，咁我哋咧留意到，我哋用呢個嘅浪底與浪頂係邊個咧？我哋用呢個嘅浪底，我哋就攞呢個浪頂就攞呢個。好啦，咁呢個浪底方面係幾多咧？個指數方面係25,087點。呢個價位方面咧就係舊年嘅咁就係12月嘅16號，呢個嘅屬於係嗰個嘅低位。舊年嘅12月16號嘅低位。好啦，高位方面係幾多咧？就係27,207點。咁呢個方面嘅價位就係今年1月15號嘅一個嘅高位嚟嘅，1月15號嘅高位嚟嘅。好啦，整體上呢個嘅升幅，整體上呢個升幅係有幾多咧？咁個升幅方面咧就有呢個嘅27207，減翻呢個嘅係25087。咁整體上呢個浪嘅升幅有幾多點咧？就2120點呢個狀況嘅。咁我哋話回落嘅階段，其實咧大家都見得到呢部分，呢一個嘅回落，呢個部分，呢個嘅回落，呢個部分，其實呢度回落咧已經達到咧係0.382嗰個狀況噶啦，所以你見到咦用啲黃金比率其實都好好用嘅，佢近乎0.382已經見底向翻上噶啦。如果你話0.382係幾多啊？嗱，咁我哋試下計下啦。嗱，將呢個嘅2120點，咁啊將佢乘翻0.382。呢個狀況，咁即係話呢個嘅幅度係幾多點咧？就呢個嘅810點。嗱，大家留意下，呢個狀況裏邊，我哋將27207計翻呢個調整810點呢個狀況，咁其實等於幾多點咧？就等於係呢個嘅26,397點。嗱，所以留意到其實差唔多到呢個水位度咧，已經就反彈咗啦。所以黃金比率呢個部分咧係相當之準嘅。好啦，咁如果真係你發覺呢陣彈完之後進一步再落嚟嘅，咁我哋話下個嘅位係幾多咧？嗱，下個嘅位我哋會用呢個黃金比率係幾多咧？我哋會用呢個嘅0.618。嗱，因為黃金比率裏邊咧係用波浪理論裏邊再衍生出嚟嘅。咁第一個位咧就叫0.382，
嗱，咁頭先呢度咧防守到啦，跟住彈咗上去，不過有機會進一步回落，咁再下一個位就睇0.618㗎啦。咁要用呢個方法計算2120，咁啊乘翻0.618呢個狀況，佢嘅調整幅度有幾多咧？就達到1310點。咁即係用呢個嘅27207減翻1310呢個狀況，咁啊調整嘅目標去到幾多咧？就25897呢個嘅幅度，所以下個位一旦回落去到幾多咧？就25897點。嗱，呢個就用黃金比率咧去做一個推算嘅。咁如果大家想喺個圖裏邊顯示翻呢兩條線，咁點樣做咧？好，咁我畫翻呢兩條線俾大家睇啦。我就通過呢個嘅部分畫翻一條0.382嘅線同埋0.618嘅線俾大家睇翻。好，我哋攞呢個嘅浪底，好，同呢個嘅浪頂作考慮。好，嗱，我哋攞呢個浪頂，咁即係話我哋頭先提及到，我哋攞呢個狀況嘅呢個浪底。好，嗱，留意翻呢個浪底呢個部分，嗱，呢個浪底，咁我哋頭先話呢個係25087，嗱，即係呢個嘅價位，呢個浪底。好啦，浪頂嘅狀況喺邊度咧？其實就呢度嚟嘅嚇。咁呢個嚟講咧就係27207，嗱，咁即係呢度嘅狀況啊，27207。好啦，落到呢度第一個位0.382，嗱，呢度就係26397，嗱，即係頭先我哋所計嘅數字，嗱，26397，所以你見得到呢度嚟講咧，佢反彈就基於黃金比率嘅0.382呢個狀況啊，呢個黃金比率嘅0.382，嗱，黃金比率嘅0.382。好啦，不過如果彈唔到，再挫多浸落嚟，咁下個位係幾多咧？就係呢個0.618，咁即係話頭先所計嘅數字就係25897點，嗱，25897，咁所以大家留意下呢個嘅回落嘅目標就係今次嗰個嘅調整嘅一個狀況嚟嘅，咁大家多啲留意呢個數字啦。嗱，提翻大家學好投資為未來，咁啊學下揀強勢股都好嘅。咁點樣揀呢？我哋基本上咧就唔係跟 tips 去做，係你自己去揾嘅。嗱，通過一個嘅技術嘅篩選器去揾。咁當然點樣揾啊？點樣去作一個設定嘅數字啊？咁喺課程方面咧都會提及到教大家嘅。咁同埋學好之後，你有時間可以喺一啲嘅公餘嘅時間，譬如有時晚上自己喺裏邊再練習揀下股票。有時咧係自己學識去揀，唔好靠人嚟。嗱，呢個就最重要嘅。咁啊，裏邊嘅課程方面咧都好豐富嘅。咁大家可以喺我哋嘅網頁裏邊3個 w.smartmoney.com.hk 睇睇詳細嘅課程資料。咁總唔知學好投資就為未來嘅，令到自己可以早啲財務自由，早啲退休，學揀一啲嘅強勢股，咁呢個就最重要嘅。好啦，如果大家喜歡我哋今集內容嚟講，記住喺 YouTube 裏邊咧係訂閱喎。咁訂閱方面嚟講，記住撳翻嗰個嘅隔離嘅鐘仔，咁到時你會收到最新市場嘅資訊㗎。或者你可以同你朋友方面分享我哋呢一個智財 TV 呢個內容添嘅。好啦，我哋未來集數裏邊再見啦，拜拜。